2016年嘅10月1號國慶，而家上晝9點，我哋揸緊車喺紅磡入上水，匯合阿 Lamby 抗黎行華山軍路北望神州。哇！一誇張到啊，睇唔到路啊！呢度係馬料水嘅大學啊！咁我哋而家入到嚟呢條上水嘅梧桐河啊！洗手間一陣間，嗱呢度都有洗手間，可以係行翻呢度喺嗰個去完洗手間先。咁我哋一行5人咁。我哋上到嚟呢個小山丘，見到咧呢啲咧就係洛神花，可以沖水飲，煲水飲，排毒美顏啊！阿 Ada 話係啊，好好飲㗎，酸酸甜甜㗎。係啊。咁咧下邊嗰條就係梧桐河，梧桐河。嗱，你見到下邊有個樹林，好靚，好整，好工整。哇！喂，四川嘅毛竹啊！係嘛？係啊，毛竹啊，係啊。嗱，四川嘅毛竹林啊！哦，即係一束束咁嗰啲。係啦，係啦，嗰啲都係毛竹。係啦，係啦。哇！感謝主啊！今朝紅雨、黃雨、大雷暴，出發嗰陣都係啊，都阻唔到我哋。哇！個天好靚啊！2016年嘅10月1號國慶。第一個天咁藍嘅變咗。北國風光啊，幾靚。Hello。哇！真係開心啊！今朝啊，點落雨雷暴紅黃雨，照出發啊！我哋憑信心。呢度真係涼快啊！呢度。別有洞天啊！哇，涼到啊！誒唔使，啊，啲草幾靚。啊，莫雨生佢哋今朝取消咗啊！真係啊！冇信心咯。佢哋行黃大仙行去大圍反獅山，冇信心。啊！我都影張先。嚟，等攝影師，唔好急，唔好急。而家你好，唔好急，進步咗好多。唔好急，唔好急，等多陣。進步咗係啲人真。好，1、2、3，好，跟住你又擰轉面啦，好似個個都係咁樣樣。你可以單腳都得㗎。係啦，1、2、3，掂。我驚我震喐啫。我哋行到咧尾聲啦，哇！呢啲風光啊，去邊度揾啊？仲有山裏邊有啲咁獨立嘅大黃花，幾靚！係啊，黃色嘅喇叭花。哇！喺咁荒山野嶺有垃圾桶，波台啊？有垃圾桶啊！唔係啊，呢個當乒乓波台啊？哇！呢啲風光真係邊度揾啊？北國風光，千里冰封，萬里雪飄啊！哇！真係冇得彈。